我睇緊頭先其他英雄好勁，我想望下頭先我72變咗嗰啲英雄係咩技？我哋知嗰個錘仔，同埋嗰隻嗰個唱歌嗰隻都係。好，我覺得藍色嘅，冇乜機會變咗傳說。好痛，揀另一招先。都有嘅。你有冇試過單人玩咗個呢個地獄難度？冇。佢係點版嚟嘅？好似咩啊？我有玩呢個唔知，係靠你嘅。其實你可以做主出，我可以做輔助，可以試下，可以交換玩下。你可以攞隻阿拉丁，唔係你可以攞隻雪玩下，我可以攞隻阿拉丁玩下。唔係我冇信心，我係擋到招技。哇，好多喎！開招技先唔得。開啊！唔知做緊啲乜？太多啦。技就係呢個時間開啦，就係要呢啲啫嘛。哇！原來引埋呢度呢個人唔鬼多啦。人怪係。你仲有冇技啊？即係用埋佢。止血喎。用埋佢啊！可以。係啊，用技係攻擊技喎。使唔使上埋佢先？大啲範圍先。用啊！你中意啊，可以啊。打唔死。哦，我死咗。唔係得。升唔到機，我以為升到咧，其實。我都有升到。全部都冇打死晒，全部都係爭少少。即係我啱頂咗佢嗰招大嗰招技，之後有隻傻閪轉嗰個鐮刀轉死咗我。哦，嗰邊兩個紅仔咩玩法？我哋上黃色眼先，升咗個呢先，上黃色眼。8蚊。Adventure awaits。你望一望嗰個開個任務，睇一睇係咪要攞木啊？如果攞木嘅話，開咗任務啊？唔係，佢睇一睇佢間屋係咪開木？可以跟住間屋睇到係稻草啊、木啊定係石頭啊嘛？好，我睇下先。如果係木嘅話就開，如果唔係嘅就照打硬。係木屋嚟嘅，應該唔係嘅，木屋嚟嘅，開得啦。開咗。開咗佢之後去打嗰幾個位，打上面先。因為一開完嗰3個點咪即刻3個點都有嘢攞。哇！呢個傷呢件唔好想打住喎，落去下邊打隻眼先。打眼有冇？有。佢眼出邊本身有堆木，入邊嗰陣係有木。如果引埋入邊嗰啲去出邊嘅，引埋出邊嗰啲去入邊打。睇波。我嗰啲喺出面。
哦啲其實好密。翻曬夜晚打啲行大項目。They didn't even see me. 朝早舒服。 My lamp shines bright, even in darkness. Flee, fiend. I'll just help myself. 入邊啲木我攞咗啦嘛，打埋攞咗啦上面。我有9嚿，我有9嚿，你有幾嚿？我2嚿，3嚿，誒，仲有一嚿。 4嚿， Can't get enough of me, can they? 就打埋咯，唔單在，去打噶啦。哇！爭啲死嘅。Hey, you're making me look bad. 我話呢技唔難抽嘅咯，你睇下我又中咗一招喎，中咗一招。係唔知嗰個做乜嘢？搞笑，搞笑嘅嗰個。Filling my pockets. 我翻咗去交任務先，唔開住咯。交任務。We are nearing our goal. I can feel it. Oh, 畫面都咁多啦，叻， It must be bigger. I still need more wood. 升唔到啊！ Right. 未 That'll 喎， show 升唔到， those 爭啲喎。 monsters we mean business. 打到一半鐘。I'm ready for you, you beasts. I'll show you what Godric is made of.開招技先。 Genie. 好啦，It's this one. Sound construction indeed. We've 但係仲有 spotted 啲要嘅技嘅，好啲打錢啊！但唔夠錢。係咯，我去黃色打錢咯。好啊好啊，我等打個泉水先，打個泉水打埋綠色報聲之後，先再黃色打錢。好，條路好似咁樣通。
啊，記日睇啦，爭錢而家。喂，有啲記錄換錢嘅，打錢，要錢。我都需要好多錢啊！而家呢局有 potential 啊，我想講。即係好靚度。即係有機會贏到咯。行錯路，你兜咗個大圈，下邊會近啲。你兜下邊過會近。跟咗你啦。兜見一見有位，就知道兜咗條大路。有冇技啊？冇。睇住啊！就嚟爆㗎佢，未打爆㗎。咩啊？多路，誇張到啊！Your love protects you, Adra. 翻去買啲嘢先。下邊。This is a perfect match for you. 紅色錢咯，攞完嘢之後落去。打。綠色書。都得，你綠色書先啦，我玩呢個嚟，我玩埋呢個。應該我開住打住都有，好啦。都得，可以。I go stealthily, like a thief in the night. 開咗。I've got this. 翻咗你仆街啦咁樣。啊，唔係好易嘅咩？唔知夠唔夠時間啫。22一定得啦。等我執埋兩嚿嘢先。我攞咗個燃力啲石，我要執嗰啲嘢。你通常攞燃者之石打到第二個 boss 有幾？都多啊！因為越早攞燃者啲石，越容易接上去啲生命。你每個嗰啲治療球加一個活力喎。有冇300？ 80幾咯，頭先我鋪打到第2、3關。80幾？唔係正常都100幾以上嘅血。唔係血啊，我講緊80幾活力。活力90活力。嗰個心形嗰個，係啊，唔係講緊總血量。額外多80%。睇火啊！好撚痛啊！要踢我啊！喂，好似呢尷尬喎呢度。啲回血撚又回翻晒幫佢哋。
好撚得啲回血撚真係，佢醫好撚多加嗰啲怪。Just think of what I can do with this. 紅色寶箱鎖匙， A few things to deal with first. 打埋紅色寶箱冇打呢條打個寶箱先，啱啊打寶箱先，寶箱樹 OK 嘅應該。咁啊仲可以呢度？唔係喎，唔係樹喎，唔單止仲係樹。得嘅 OK 嘅。You're making me look bad. 開到。買嘢先。舒服。今次暫時幾好，我抽啲嘢， We are nearing our goal. 攞啲嘢都唔錯。Ah, I can see you've thought this over carefully. 我呢邊嗰個會井都打咗，呢個過嚟。 Almost as thrilling as a ride on my magic carpet. 有錢可以買羽毛，冇乜所謂。好。我會打埋下邊個會井先。我爭6蚊喎。得，你放住先啦，你擺住先啦。放咗啦。我等過去。我都有。你過嚟攞埋呢個會井。我夠錢。我過去，我都夠。你俾啊！我俾嘛。你俾。我打埋白色條仔先。Is there no end to the fighting? 22秒，應該 OK 嘅。哇！仆街咁樣，連續炸死我，而家嘛？好撚過分咩啊？喂，佢係我以為入關嘅時候，呢兩個。哎呀，攞唔切嘢，唔係俾佢炸死咗，我攞一次嘢。攞咩㗎？呢兩個係記得咗。唔知啊，我都唔白色旗仔，我唔知佢攞咩。白色旗仔係隨便俾㗎嘛啲嘢，因為有陣時俾錢你，俾血你，俾詛咒你都有。唉，又係踢緊住之後不死，我跳一開呢個夠啦，唔係，其實翻嚟夠啦，冇問題。我要向外跳喎，我向內跳，佢有機會最後跳完嗰下，佢當我直接飛咗入去。呢個係嗰招威能技有啲問題，個 design。而家變成阿拉丁。
the Ravens would like to see me back so soon. 哦，有第三彎。睇住，我用羽毛，我用羽毛。喂，好難救喎嗰個位。應該救到嘅正常。不過唔緊要啦，因為附近冇觸鬚嘅話，其實就唔夠嘅。唔緊要，一條羽毛啫，冇事。應該 OK 嘅。應該唔得二邊都搞得掂。OK， 舒服。今次有技啦，關你。其實係幾有機，我暫時啲技係 OK 齊，我爭錢係可以150，到唔到咧？睇唔到。 Greetings, summoning spirits, master of disguises. 我有1零幾出高啊，主要係抽中咗啲正嘢。之後我又有賢者之石，後期生命值都高。賢者之石，我執嗰啲綠色波有冇用啊？對你？唔係你同我執嘅應該同一樣嘢嚟嘅，大家會通用，大家通用嘅嘢應該。I don't really want to talk about it. 我仲要我而家攞咗3個測命運之星，多15蚊嗰嚿嘢，所以我後邊賺錢應該好撚快。不過呢局應該幾好，最計係應該幾高輸出嘅，咁打落去。下邊係咩嚟㗎？要買羽毛，買啲多錢先買咯。佢最好就而家俾我再拆多啲錢。即係我用埋金睛火眼，金睛火眼又係拆錢多錢啲。之後同埋你見而家每朝早就幫你拆分2個重要地點。所以我今局抽啲嘢係幾啱錯後期。哇！打蟹走，抵喎。啱打啦。我都想打，但係有啲尷尬。可以試下。你又係話？正想我試下。哇！你好似可以喺20秒之內救到我。要試下，唔知。真係得係咪？冇咁誇張。應該冇啊，冇啊！呢下仲有5噸多。咁順便開埋下邊一個，都打咗唔少。喂，好。
係咪 Sam？We are near 你 it. 頭先斷咗喂喎。喂，聽唔聽到？我斷咗，係啊係啊。我斷咗線。主要有個耳機冇電，之後佢當我睡眠咗部機。來吧，來吧！翻去買嘢。我主要想刷一刷錢，唔係我150蚊唔夠喎。Almost as thrilling as a ride on my magic carpet. Go now, Master Thief. We will邊啊？ have much to discuss when this 係未 is 去？ over. 我想打埋個任務啦，直接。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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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找埋個好，問好心態好好。點行好？ Adventure awaits. 明太點，時間無限遠。我4個咯，我變咗你個刷錢牛而家。呢塊樹葉啊？係啊，唔係啊嘛？係我先輸樹葉喎，俾你攞晒樹葉。咁因為我樹葉係冇輸出噶嘛。係，但係我有錢啊嘛，我錢可以換輸出啊嘛，哦，所以我都有用。都好都好。我而家4塊樹葉加3個威能彈出啦，已經好撚齊啲嘢。咁快咧就可以免費刷新多一次。啊，入唔到嚟已經。搞唔掂，呢隻大。好撚多回血，好撚戇鳩啲回血。我踢完一隻踢唔死，之後又回血。好撚柒戇鳩，佢而家入唔到洞，點解嘅？嗰隻龍打馬電我使乜出嚟啊？搞到打多2年，出嚟入嚟。我開波線。咩話出嚟嘅？入緊。哇！死咗，仆街啦！冇救啊你！唔係咁樣救。救到。我冇完全冇 default 諗過你咁樣救。我諗緊你有冇招技啊？你咁樣救到啊，真係醫學奇蹟嚟嘅。醫學奇蹟。哇！入邊仲有得攞錢，嗰件入邊。I'll make you rich if you can save me from this. 暈咗。喺度咬你啊！
俾咬咗，冇。應該可以喺佢完之前打死佢。呢啲都仲係撐緊啲。打佢，贏咗。Well done, my friend. 測威能加舒服，特技虛弱 Kind of you to come to my 虛弱 rescue. 咯。This is to thank you. 翻基地先。屌，咁多招唔中，佢就係中招最廢嘅。我將嚿嘢，你拆個幸運啲，同埋你可以入去買個幸運啲。Welcome, thief among thieves. 有冇買？咦係喎，有個幸運之星，係喎，有料喎。拆到靚嘢嘛？未拆住，唔係我攞咗幸運之星咯，我兩個都攞咗幸運之星。我要下邊再抽其他嘢先可以用。唔打呢個住，打咗隻眼先。呢局應該真係 OK 啦，感覺上。試翻啲無雙。可以打鎖匙之後再拆個紅色箱喎，有啲想做呢樣嘢。打鎖匙拆個紅色箱，哇3條鎖匙，呢個唔使喎，上個紅色鎖匙得喎，唔使打呢個黏喎，啱打咯。唔好啦，上個紅色鎖匙啦直接，唔打呢個鎖匙啦，嘥時間。屌行唔到喎，算啦，行過去。好撚遠喎，但係屌點解附近一個傳送點都冇㗎嗰度？我打完鎖匙打紅色寶箱，再打多個紅色寶箱。有啲怪啊！我開咗一個傳送點喺隔離。有啲點嘢諗下用用。哇！我啲錢都全部喺晒上邊，全部喺上面打。哎呀，快啲啦，唔夠時間啦。攞咗鎖匙未啊？仲有隻，收埋呢個先。仲有隻咩？打紅色寶箱，再打紅色寶箱。Adra needs me. I don't have time for this. Who are you trying to impress? 死咗啊你！係。我用住。你都死咗，我就可以復救你。暫時應該還好嘅，但係我唔知我夠唔夠得切你嘅。
你做幾耐啊6秒，應該夠唔切啊！你醒啦。4分鐘，冇乜太大問題嘅。呢個我哋有冇買到羽毛？冇。你有冇錢？我有冇錢話9蚊。What's the craziest thing you have ever tried? 攞埋下邊嗰個紅色寶箱，有鎖匙有你。9蚊即係要打埋錢，點解？We are nearing our goal. I can feel it. 點解仲乜啫？可以 Let's not wake the horrors. 插呢兩嘢俾我。呢個。上去打埋錢咯。Nothing can stop me now. OK 啊，呢個好撚舒服啊！我雖然呢物品唔多，但係重複性好高喎。我已經6個減爛出啦，威能嘅喎，好撚黐線，唔知做緊啲咩喎，好撚誇張。但係呢度啲刮到有啲誇張啊！我咪拆快好多，我見到。得你拆嘅啫，冇輸出啦依家。好撚黐線喎而家。可唔可以再打埋隔離嗰個攞錢嗰個？當我時間夠時間嘅。我可以打埋嗰個攞錢。但我買咗羽毛先咯，買咗羽毛先。你可以買羽毛先咯，我可以打住先都冇問題。Adventure awaits. Almost as thrilling as a ride on my magic carpet.打咯！你仲有隻蟹喺度，打路都翻唔到呢個。翻到900幾蚊啊，大佬而家。想提升水平。買到嘛？買咗仲有300幾蚊。唉，睇輸出呢度。好撚夠輸出啦今次。I can feel it. 好
可以開始留啲物品俾我，留啲物品俾你。即係將啲物品。好好好好。我遲啲可以直接將佢升埋暴擊。好好好。我暈咗啦。幫你執嗰啲。你留一個復活喺身啦，啲長時間，之後其他就攞嚟做物品。好好好。但係好似都仲係輸出麻麻地，都仲係未有啲加威力輸出嗰幾個，我而家真係加咗難嘅。不過唔緊要，有錢嘅話應該，我屌死咗真係，仆街，得咗 ，thank you。你可以買埋嘢先出去，我仲有錢。兩個喺身。可以。3個，一個。夢想碎片加25，加25，加25，加70，好似抵唔抵屌？ Hello. 暴擊，暴擊，暴擊，3個暴擊，舒服。向左行咗先。暴擊傷害定暴擊機率㗎你？我暴擊機率咯。我直接去開呢個用鎖匙嘅，唔開住啦。有冇鎖匙啲啊？呢度係眼。哇！有啲多怪啊，你睇住啊！你揾個安全地方走啊，走埋一邊嗰度。快啲，快啲！呢兩隻打埋佢。但係我唔開紅色個毛都仲係唔係好夠舒服。有招技嘅頻都係夠啊，但係仲係爭啲輸出。滴書打唔打？打，我開埋個咩呢啲啊？我開咗咯。你手緊。一陣間我打埋佢，打埋呢個俾你攞。唉，其實我而家唔應該再變身。黐線，我唔應該變身，屌！得，變身仲容易死。救咗咯喎！救咗啊！死咗佢。變身仲容易死而家。你變咗頭先嗰個係風象佬嘛？我哋風象死廢者，死廢啫！我諗住輸出會唔會高少少？趁早打完佢，點知俾咗隻
跛張因啊！為你啲物品係對應孫悟空啊嘛。 What's the What do you think, craziest thing Hi, you've ever tried? Mortality. I don't 因為你而家用錢多咧，你等人有金蛋咧，你揀金蛋啊。哦，係啊，但係未有啊。拍到金蛋一定要諗，拍夠4嚿就會再加啲。拍4-9最難度。你睇一嚿已經好誇張㗎啦。我啲錢咯，等我啲錢先。 Is there no end to the fighting? 哇！黐線又死咗，哇！搞唔掂喎，真係。有啊，有副㗎嘛？啱啱開先有啊，食你啊！啊，舒服。我都係轉翻個藍色毛慢慢踢咯，轉紅色毛踢完嗰下就死咗，太誇張。有助鬥啊！依家佢。我係轉紅色書踢完嗰下，基本上冇用，我哋會死咯。黐線，佢啲輸出係誇張。可能我要攞埋嗰本黃色書咯，嗰本傳説黃色書咧，咩1秒內唔會承受多過50%輸出，嗰個可先可以俾我真係好冇。屌佢鎖咗啲威能技啊！佢詛咒咗啲威能技。我要啦。打埋嗰兩個寶箱。要出嘢啊！老老實實，我覺得我自己輸出都唔係好高，咁玩法都明明應該有幾百幾%啊，呢個%咁加嘅，咁都係好似唔係好多咁。你依家個劍呢個位有幾多啊？記住有幾26咯，26哇，26唔多。呢個 OK。有冇金蛋啊？我有個威能加40%，有金蛋，但係威能輸出好似再需要多啲。因為金蛋佢係計你用過嘅錢，因為頭先你用咗好多錢。我知，我明你講緊啲咩。但係我主要打威能輸出，所以佢有威能輸出，我唯有揀威能輸出先，我只可以。但係佢嗰個疊加方式未必好似你想咁咯，我懷疑嘅。咁就唔知啦。但係我睇落去感覺上，即係加40%威能輸出好似需要加嗰個數字，嗰個劍嘅數字。同埋威能輸出3個嘅話，佢再有加成咯，我覺得4個，嗰啲藍色物品係4個。小事打死，都冇料嘅就我撳呢個掣嘅。他，再減20%，屌 PC！我有招嘢好似唔使冷卻咁樣。其實我想去完整掉錢，但係晏啲先，打埋隻眼先，打埋隻眼。有蛋賣蛋啊！而家加粒蛋先。好。
我得1秒嘅招技咯。我有7個減冷卻咯，唔知咩？呢個係咁抽中嗰個，之後我而家1秒一招威人技咯。打到好似唔使冷卻咁樣。開埋。打埋個書先咯。開咯喎！開咗嚟未啊？開一開，其實你開得㗎，我幫唔到手，我喺出邊。咦係喎，其實你未必入嚟。係啊，我喺出邊。有機會仲好。你輸咗，我救到你嘅。係喎，我出邊叫下冇。你等埋你入嚟喎。哦，但係輸得唔夠。但其實如果我而家輸出都唔夠，我都冇乜邊可救嘅，應該冇乜機，冇乜邊啲會救嘅。我而家啲技已經係最黐線嘅咁嘅，玩咗咁耐。你加9攻擊率，加9傷害。哦，加傷害算啦，唔好加暴擊。好。用埋，好。落去打鎖匙先，打鎖匙去黃色寶箱先。唔係，其實鎖匙我可以打住先。你睇你未必入嚟，你唔使入嚟仲好啊！我唔入嚟仲。係咯，你唔入嚟有機會，因為佢死一個就收皮，我覺得係。佢反而時間就冇啲乜今次。屌又有醫療，好撚戇鳩。呢騎士都識自己醫療真係好撚戇鳩。黐撚線，我打佢半血，佢有自己醫療，係咪傻啊？OK 啊，使唔使入埋？你入唔係好使，不過班仆街係咁醫療啫，好撚煩。夾硬拖長咗我打佢哋嘅時間。本身頭先死咗幾轉啊，單撚樣，係咁醫咯。幫我入嚟，打咗第一彎，爭第2彎。哇！你都毒喎，你班友仔。我都唔敢轉紅色打佢啱啱。我哋轉攞咗鎖匙啦，打黃色槍，打黃色寶箱。黃色井隔離個黃色寶箱。如果黃色寶箱抽中嗰2個咧，威能或者抽中嗰個金蛋咧，咁就舒服啦。
搞掂未？得嘅，高估我開緊。的確我要搞成個鐘。佢有金蛋加30啊！攞咗2個金蛋。佢係疊加上去噶嘛，所以其實係唔會正咁。我去攞埋嗰個許願井，我有錢。我得，你直接飛過嚟許願井度。你仲有冇得 gen 嘢？有啊，點解 gen 過俾？哦，穿咗牆啦，傳唔到嚟。過嚟啊，過嚟！行過嚟啊！我會帶好多小朋友過嚟。冇所謂啊，帶啊！ What's the craziest thing you have ever tried? 係將一嚿將一嚿。將咗帶咗喺度先。3分幾鐘，唔知升。將都夠嘛？你係咪揾位？你將都夠俾我。 Come, Genie. 定係留一個啦依家。好，留一個。主任得嘅，哎呀，主任啊，做主任啊。呢特技招啊！ Adra needs me. I don't have time for this. 主任好似唔係你嗰邊。唔係呢邊啊？咁睇要落樓下，要落樓下嘅喎，即係我呢邊喎。諗唔到出嚟添。你揾個位再傳翻過嚟。要求增援。要求增援。真係走唔翻出嚟啊！好渣。去邊啊？佢入咗去啊？係啊，落咗一層。再攞，呢度行翻落去。Help me defend Avalon from the nightmares. Assist me in destroying the night. 做咩？活力嗰度加咗155，155，59啊！交你。出去打埋嗰個1分鐘啊！1分鐘夠唔夠打啦？都要買個羽毛先得。可能我去買個羽毛會好啲。咦？大家都係要上去喎。個主任都喺上邊。Go now, Master Thief. 去咗上，唉，打唔切個主任添，仆街啦！唔打主任啦，打唔切啊！所以買條羽毛算。我開條路俾你過嚟上樓啊，跟我呢邊。We are nearing our goal. I can feel it. 我主任打唔切㗎啦。放棄主任。You are making me look bad. 買條羽毛穩陣啲啊！拖住有機會打得贏，如果輸出唔夠都好，但係羽毛都冇就尷尬，係跑過去咯。21秒。俾我買咗啦，落去打下個隻子先。
唉，打唔切。誒，就咁開啊？開唔開到咧？偷唔到嘅。唉，冇，偷唔切。加油喎！最好啦。 Adventure awaits. 有冇咁撚痛啊？喂，好彩唔死，啲血夠厚。哦，喺度磨咯，而家真係磨喎，睇住啊，呢啲好撚快。開白色血嗰陣時，我都淨係咁用藍色毛打佢。哇！呢下都計。我幫你補血，我幫你補血。唔使，我自己識回血。我只係用防禦嘅招技可以補你少少。啊，有㗎。補少少。即係咁。我加入啦，加一條。應該 OK 嘅呢隻王，還好，冇乜威脅嘅呢隻王。佢冇一招可以一下秒嘅喎。啲技好似好圓。叫咩？咩啊？佢啲技好似好高處，但係冇乜傷。佢招技係啊，我實正佢招大範圍技，我一下都冇死到，啱治咗。所以佢係尷尬，即係我實正佢呢一下我都冇死到。睇夠啊！哇！完美避開晒啲技，舒服。厲害！真有料，真有料。係咩事？完美避開晒佢所有技。打呢隻 OK。冇所謂，佢夠時間俾我一下秒大兩隻。佢呢個血量 easy。哇！最後呢關啦，呢關未食全。喺度立咩？又喺度立咩？最驚佢係嗰個鎖咗你招技。係喎，佢有機會鎖我招技喎，不過唔驚，唔驚啦，冇事嘅。哎呀，唔夠錢添，玩到太黐線，唔夠錢嘅。300秒加輸出，應該要呢個啦。治療球4秒暴力，升天父母啦，呢兩招都唔會攞嚟打人嘅，係靠呢幾招嘅啫。一嚿嘢啦，留一招啦。哦，放係都得。4% 機率都係暴擊，啱。我買咗300秒 buff 啊。用到一個好似嗱，呢局已經係好撚黐線嘅，雖然都未到最黐線，我有諗過咗個再黐線，但係邊有可能抽得中？但係夠啦！你已經盡咗你嘅能力，不過捱過咗最難捱嘅程度。都係前期最撚難捱啫嘛，前期捱過咗，而家呢幾隻傻閪，
佢174喎活力，你玩閃閃避都唔係容易事，你冇無力技閃避到都唔避，我係有見好多無嘅技，所以我先閃，我都閃唔到隻。哇！仆街呢個大範圍技啲咁啲，我而家高輸出嘅呢個大範圍技。呢招威人頭真係黐撚線。哇！你食定呢招？呢招食埋就難搞喎，呢招大範圍嘅。我記得我單人玩嗰陣時都死過呢招，佢一咬中咗，飛開笑咗。玩孫悟空其實唔使玩，唔使用其他嘢，淨係撳招 RT 掣。住啊！啱咗條羽毛一條羽毛啊！我見你玩到玩緊兩隻 game 好多嘢啦！你真係打波屎喺度閃嚟閃去。你好似打得好撚少仲未死㗎？未啊，仲有一個彎。你打我啦，佢蝦咗佢。哇！佢呢下都秒我唔死喎，笑咗。你有嗰件斗篷係嘛？嗰件咩？佢100%。好啊！好啊！好啊！只不過我硬血兩壓頂咗上去啫，你而家幾多血啊？你望我哋而家幾多血？而家幾多血啊？都係斗蝦。我有428都。我872啊！哇屌！所以知點解我啲硬過晒啦？我872血，仲體力贏。我活力都已經178咯。嗰個話前期抽中嗰個野天石，跌到啲血變咗彈，真係金剛不壞。跟住再加支無敵技，我啲威人無敵，只要唔好第一下俾人秒咗咧，我可以不斷回血。我一招技已經回滿晒嘅，已經可以。我回39喎，每一下踢。你睇我踢幾多下？我一招技起碼踢6下，每下回39。仲有暴擊㗎嘛？暴擊應該唔影響血量啩？唔知喎。即係我1秒可以用一招技，所以只要佢秒我唔死咧，我就冇乜可能死嘅。佢唯一一個我做到嘅就係秒死咗我。哇！冇呢咁講嘢，仆街！有冇哭啊？得。都係咁講嘢。我秒咗，唔好講咁多嘢先。我真係好驚，我冇得再復活㗎啦！巴士啊！喂，仆街，起埋係。哦。冇用啦，我用翻個藍色武士。有羽毛，搞唔掂。嚇鬼死我！有羽毛。屌！爛咗少少先，冇亂咁嚟。係啊，勁啲爛。又未真係好無敵，未真係好無敵嘅。你一個人打2個人嘅難度啊！要冷靜啲。未真係打到好無敵嘅。仆街，整咗啲威人技，5秒。哦，蹲住。翻嚟有威人技已經。翻咗啦。贏咗，終於爆咗機啦！呢隻火 game。冇間掂。最後都係要拆錢流，不過係我拆。係你拆屌。我4個幸運，我第2關嗰時已經4個幸運樹葉草。葉草 OP 嘅其實真係太得靚。
差好撚多錢啊，大佬！你蛋有幾多粒啊？打2粒咋？2粒咋？但係嗰2粒應該都加，我諗有41粒喎。有冇啊？好似31粒，總共加60。31粒。我買嗰陣時，係咁寫咯，我唔知實際加幾多。呢隻 game 好似唔要出 DLC 喎。哦係，但係佢 DLC 係出角色啫係嘛？佢唔係出啲關數。唔知喎，呢個真係唔知。佢出得 DLC 應該會出埋啲關數啊，唔會淨係出嚟都係戇鳩啊。但係佢啲 DLC 都唔使買角色嘅。佢 DLC 送咯，我哋知，唔使再俾錢買。唉，睇下先。打咗，哇！屌，打咗成個鐘啊！睇呢場。我睇下幾多 percent 嘅輸出係靠威能技嘅先。咦，冇寫，我記得有寫啊，之前都冇寫嘅。你個麥，喂，爆咗，舒服。可以揾下一分 game 玩啦。開個 Steam 玩下先，都係要孫悟空咩啊？你嘅統計數據有得睇咩？啊，我睇到㗎。你睇咯，我唔知點解我唔知係咪我 skip 咗已經，我睇唔到。我睇我幾多 percent 威能輸出，威能佔咗幾多？你應該有，如果有得睇應該睇到。睇到61% 咯，威能輸出佔咗。咁少？我以為起碼80%。特技輸出就50%都得，跟住其他來源就28咯。我以為威能起碼佔80，我淨係靠威能打嘅啫，去到後邊。終於過咗。其他來源，我諗你嗰個，因為你嗰個視電嘅輸出係計其他來源，即係嗰啲道具啊嗰啲咧。哦，都有機會喎。我自11000幾，我全部我吸血金我自己都，佢計治療量㗎，好撚戇鳩。不過我呢隻嘢輸出係，即係啲數據係好靚嘅，又有護盾，又有輸出，又有治療。望一望有冇其他 game 但係先。你冇抽到嗰個威能傷害，威能造成傷害。有抽到一張咯，得1張啫，你係全部係減 CD。係啊，冇計啊，佢飲抽中減 CD 咪減咯。所以咪話我1秒都唔使有一招技咯。即係佢嘅輸出唔係好高，但係咁不停咁。係啊，你叫我係咁踢啫嘛。我咪話拖咯，一試幾支就拖。我打嗰啲騎士又知唔夠輸出啦，所以點解我咪唔敢打個支線，唔敢打主線咯，即係個支線就冇咯。第2關嗰陣時，正常係有個即係減3個，其實仲有個道具咧係 remove 晒你所有多嘅次數啊，即係你有3招威能技啊。佢 remove 晒佢，之後每一招加傷害，嗰招其實都屌嘅，同埋你跌嗰個輸出，因為你冷其實啦，你冷佢減嚟減去都係差唔多1秒嘅咋，即係唔會影響好遠。你跌嗰個即係跌嗰個次數之後再攞個詛咒加輸出，呢個係最高輸出嘅，同埋加嗰隻飛牌 K 啊 ，K 嗰招係加威能技輸出嘅。8K。佢4張換 8K 嘅話，再加埋暴擊率嘅。我淨係唔知佢嗰個攻擊嘅傷害會唔會放落你嗰啲威能嘅傷害。所以我唔知，我咪唔揀咯，所以我就揀暴擊咯。我係淨係揀血同暴擊咯。哇！我淨係頭先都已經800幾900血咯，我淨係單睇到，你應該睇到我血啊。睇唔到。
睇唔到啊？啱活力咧，你應該見到活力。